咦？點解明仔好似有啲 sad 咁嘅？吓，係咩？咁不如我去問下啦。明仔，做咩事啊？你做乜咁唔開心嘅？冇啊，就係平時屋企有啲嘢唔開心咯。爸爸，我想買個籃球啊！我嗰日心情好差，見到你就心煩，咁冇用嘅你，買個籃球都買唔到，見到你啊我都覺得心煩啦。我都唔想俾人知我阿爸日日打我㗎。明仔啊，你前兩日已經唔開心，你而家仲係咁，你究竟發生咩事啊？算啦，都唔關你事啊。嚇！但係你隻手同埋個頭都瘀晒咯，仲話冇事？我只係打波整親啫，唔緊要啊。阿喬，得啦，你哋快啲入去啦。你知唔知啊？我覺得明仔好有問題喎，我見到佢成身都係傷。之前佢都冇咁安靜嘅，唔好啦，我哋都係同阿 Sir 講下啦。好，同學，我哋今日嚟做公民科嘅測驗。唉，睇嚟今次又係明仔攞第一啦。唉，又係佢攞第一。好，我哋測驗開始。我做唔到啊！我心入邊淨係得籃球咋。明仔，你出嚟啊！明仔，最近發生啲咩事啊？我琴晚唔記得温書啊。你平時唔會咁噶喎，係咪真係有咩事啊？前幾日同學話你好似俾人打喎。我真係冇嘢㗎。明仔，老師唔係想怪你，我只係擔心你啫。可唔可以同我講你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就係我琴晚我阿爸又打我喎，因為我冇問佢就攞佢錢去買籃球啊。呢個唔係你嘅錯，明仔你整親，老師一定會幫你㗎。咁樣嘅事唔可以再俾佢落去㗎啦。等老師幫你揾在校社工，佢哋都會幫到你同保護你嘅。喂，你好啊，請問係咪明仔嘅媽咪啊？係啊，最近咧發現佢情緒都好低落啦，同埋見到佢身上面都有唔少嘅傷痕。咁佢講咧就係屋企人打佢啦，我想問下發生咩事啊？哦，可能最近佢阿爸失業，所以咧心情差啲咯。咁個衰仔又話要買籃球，咁啊知阿爸都冇乜錢㗎啦，仲要扭賣。咁阿爸就即係燥燥地，可能就打咗佢咯。哎呀，咁樣係唔得㗎，你咁樣係解決唔到問題㗎。其實明仔一直都好想成為你哋嘅驕傲，雖然明仔有陣時讀書方面都唔算太好，但係其實佢有其他方面都好想揾到一個成就，令到你哋驕傲嘅。就例如排球隊啊，佢都係排球隊入面嘅主攻手，所以其實你哋咁樣打佢呢，都係唔會解決到問題㗎，只會一直都打擊緊佢嘅自信心。你哋不如俾啲鼓勵嘅説話佢啊，係啊。我一定要努力，無論有幾咁艱難，讀書同埋籃球，我都唔會令重視我嘅人失望。